咁下次一齊溫書咯。好啊。哦，我走先啦。M S N K。拜拜。成功咧就可以導致成功，失敗咧就可以導致失敗。不過咧，第三樣咧就成功都可以導致失敗嘅噃。咁大家明唔明呢三樣嘢有咩分別先？精神啲。嗱，首先我講成功導致成功嘅，就係個作者咧，佢講嘅就係人生嘅做道理，就不應自我歸功。佢講咩啊？不厭無影。我想飲奶啊！今日成日都講咗香港唔疫後，你戴咩口罩啫？都冇覺得戴口罩靚仔啲啊嘛！你識條春咩？喂，係啊，執嘢啦，一陣落去買奶。咩事？哦，夠鐘啦！好啦，今日到此為止，大家對放學啊，你哋啊，記住聽書啊，唔好成日㗎啦，你都中七㗎啦，唔係會考，到時考 A 呢個時候啊，就咁樣過唔到分㗎。好啦，好啦。你忍咗好耐啦。今日咁遲嘅，佢出場5點先放。唉，鬼咩？同一題啊，講咗10幾20萬次啊，真係。唉，行啦，唔好啦。你兩個冇。堂堂都係瞓覺，聽咩書啊你？拜拜。喂，你罐 drink 啊？喂，飲啊！得啦，我明啦，自我隔離啊，我會。喂，做咩啫你又？唉，唔使理我噶啦。每日翻屋企前咧，我都會買盒奶。發覺每一次喺屋企門口都會啱啱好飲晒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你為食咯。因為咧你太快啦。係因為太細盒啊，得個236ml，真係幾啖都飲得晒，啖啖回甘，但一瞬即逝。平時做卷又唔記得答咁多啊？不過話唔定 K K 都知道咁吹喎。如果咁問咧，就一定咁答噶。作者藉住牛奶借代人生，抒發你青春短暫嘅慨嘆。你咁樣答咧，一定滿分啦。試解釋下點解牛奶盒係屋型唔係三角形？3分。因為屋型可以堆起，慳位啊！子曰：飲牛奶一定要用屋型盒。揩子藥就有你份啊！唉，都唔明點解個牛奶盒都有咁多問題。因為要計分咯。咁點解要計分咯？點解樣嘢都咁有意思先？咁你問考評局問下范太啦。太氣啊！喂，係喎，揩子日一齊温書啊？我屋企練自修室先。重點係温 U E 唔係去邊度温啊？自修室可以專心啲啊！但係我屋企有電腦玩喎。你想温書定打機㗎？我梗係想温書啦，係咪？喂，行啦，都係攞架車啫，係咪先？喂，係啊，聽日咩交啊？聽日改正係嘛？你咁翻屋企帶 CS 啦。係喎，聽日有咩功課交啊？你翻去都係抄㗎啦，使知交咩咩？唔好咁啦。00年嗰份 reading 啊！啊頂！我留咗喺 locker 添。其實交唔交，我哋都係要翻去操㗎啦。其實許 Sir 真係鬧得我好啱，俾我15分，由原校升到上中六，真係好彩到加01。我諗我要爆啦！我唔想再撇落去啦。啊，你都識咁諗咧，世界真係變。
你頭先咪講過嘅，牛奶係青春短暫嘅慨嘆。我頭先望到啱啱嗰個人話玩 CS， 我真係有嗰種感覺。我哋低 form 嗰陣時啊，都唔會揸住呢啲書睇啦，係嘛？青春係要短先夠精彩，短先夠悲愴㗎嘛。人生得意須盡歡，下個係咩啊？莫使金樽空對月。唉，總之考完個 A level 咧，就知究竟呢一包奶仲冇得飲落去。我都係啊。做咩啫？你哋下年3月先考中化喎，做乜咁快上晒身咁啊？如果我考唔到上去，我老豆實話我讀屎片，又叫我出嚟做嘢。其實我都唔知自己要做啲乜。老豆成日問我啊，點解我話極都係咁都唔聽？如果我知係點嘅話，我就係大人啦。問你哋啊，你哋想做咩？講真啦，細個嗰陣啊，都唔知自己想做啲咩。不過我老豆就話想屋企有個醫生，所以我寫好要做醫生。到自己大下，先發現自己唔適合行呢條路，但唔知自己可以做啲咩。阿宇啊，其實你有冇試過望住啲親人好絕望，但你幫唔到手？唔係我唔係講緊我自己啊，即係前排睇電視，見住啲人隔住塊玻璃，好絕望，好絕望，可能咁樣一隔就永遠隔住咗。我想我知啊。你想幫人，你想救人，你想做一個醫生啊嘛。唉，唔使。但係我哋條路真係會好唔同，好唔同。其實早排都唔知聽日會點。你估我唔驚咩？但我真係好想照顧。我想唔好咁灰啦，每個人條路都唔一樣，你想點行咪點行咯。如果可以，我想永遠都似而家咁讀書，好開心，冇嘢需要顧慮。但係畢業、成長、離開學校，套校服始終都會唔啱着。我哋無啦啦就18歲，但我仲係咩都唔識。唉，唔好咁啦，家姐幾時到㗎？係咯，又會咁耐嘅今日。唉，既然都係等啦，翻去陪我拎 reading 啦。喂，你咪走啊！像沉睡不醒，終給我一次放肆，忘掉心思。誰這晚一張未傳遞意思，丟得千百次。歲月裏綠翠，故地長青苔，成長的追憶，正正因你愛而存在。記在夏季的盡頭，何時有淚流，何時有揮手。歲月裏綠翠，故地長青苔，成長的追憶，正正因你愛而存在。記在夏季的盡頭，何時有淚流，何時有揮手。獨在校門外懷舊，快啲啊！回眸黃昏門窗鐵鏽，鐘聲和歸家的節不如你平時做奏。多啲運動啊！快啲啊！想不起當天幾歲，如歌的一句一句。咦，許 Sir？好耐冇見喎。係啊。係你係周宇。周德宇啊！周德宇，你啊，你係劉。歲月裏綠翠，故地長青苔，成長的追憶，正正因你愛而存在。記在夏季的盡頭，何時有淚流，何時有揮手。歲月裏綠翠，故地長青苔，成長的追憶，正正因你愛而存在。記在夏季的盡頭，何時有淚流，何時有揮手。